Andy 哥哥咪有 send 你咧，令條絲巾識得跳舞。係啊，我都想學啊。唔知我哋可唔可以學咧？係咧。呢個就難少少嘅。咁有冇啲類似但又簡單啲嘅可以教我哋咧？冇問題，令飲管跳舞。哦，都好啊。咁除咗準備飲管之外，仲要準備啲咩咧？一個透明嘅水樽得㗎啦。冇問題啊！一於就由浩明同埋姨嚟幫我哋揾好冇？唔該。唔該晒，thank you。 OK 啊，小朋友準備下。有興趣嘅就要留意一陣嘅 Like Magic 啦。Like Magic，材料已經準備好啦。冇錯，已經有膠樽同埋飲管啦。 Andy 哥哥，你點樣令支飲管跳舞㗎？睇住啦喎，嗱，飲管喺度啦，我擺喺水樽裏邊先，然之後咧，哇，跳舞啦，係咪？講笑啫。哇！犀利，係點樣做到嘅咧？非常簡單啫。首先咧，有水樽，有飲管，同埋咧飲管度有一條咧好幼嘅魚絲帶，見唔到啊？見到。係啦，嗱，今日咧我就魚絲就唔夠嘅，所以咧用咗白色嘅繩咧，清楚示範下先，我哋係咁嘅啦，好簡單。喺條繩嘅尾部咧，我哋綁個萬字夾先，係。綁完啦，然之後咧揾條膠紙就黐住條繩，另外嗰邊黐埋咧喺飲管嘅底部，係。黐埋佢先嚇。咁咧白色嘅線咧就容易做示範啦，會係。咁我哋咧就將咧尾部嘅呢一個萬字夾咧夾喺衫上邊啦，或者褲袋度咧，褸袋裏邊嘅係。咁而家譬如可以我夾咗喺收埋佢啦，喺個衫袋度先。咁記住喺表演嘅時候咧，我哋唔好用呢條線喎，因為太熱俾觀眾見到啦喎。天我叫夾係得唔得啊你？你夾呢度，我幫你夾啊嗱，係你可以夾呢度係啦，得咗。哎呀，你擲住條飲管，揸住先。係啦，我哋咧得未啊？你子組嗰邊嚇？女子組。女子組頭尾調轉咗係咪？係啊。明嘅，因為佢哋手工藝方面係比較弱。冇錯，我哋快少少。多謝了解。係魔術呢樣嘢咧，好多時都靠啲手工嘅都。好啦，得啦，係咪咧？我哋將個尾部啦，有繩嗰邊咧，係你調轉咗擺啦，喺將有繩嗰邊咧就擺落水樽裏邊。我哋利用咧個槓桿圓，我執㗎。就慢慢向前，水樽。嗱，我當擺咗。哇！升，就會慢慢升上嚟啦。得唔得啊，浩明？好，就係咁啦。其實個原理係咪嚟自個概念嚟自釣魚啊？槓桿原理啦，釣魚都得㗎係。唔會彎嚟嘅。你搖下佢啊嘛，跳舞啊嘛。係啦。咁簡單咧，相信小朋友喺屋企咧都可以做得到啊！今日唔該晒 Andy 教我哋魔術嘅。